歡迎大家蒞臨出席由一站式寵物資訊平台 MoCity 毛城城主辦，並且由香港寵物業商會以及優質寵物用品展協辦嘅優秀寵物業從業員嘉許禮2025嘅現場。我係今日嘅大會司儀 Isis 李偉璇，非常之開心今日可以喺度同各位見面㗎。香港嘅寵物業啦，得以健康全面發展，除咗有優質嘅商戶同埋產品之外，當然唔少得就係要有一班優秀嘅業內從業員，佢哋嘅努力同埋付出啦。而講到今次我哋嘉許禮咧，提名方面啊，絕對係非常之熱烈嘅，所以都可以充分展現出業界對於推動專業服務以及係表揚傑出員工嘅重視。而今日我哋呢個嘉許禮將會有4個唔同組別嘅獎項，分別有批發組、零售組、醫護組同埋美容組，一共會頒發53個獎項。佢哋全部咧都係由寵物業界嘅商戶同埋僱主去提名出嚟嘅優秀員工，藉此希望可以表揚佢哋，更加啦係嘉許佢哋喺寵物業界嘅卓越成就。喺我哋頒發各個獎項之前，首先有請大家一齊以最熱烈嘅掌聲，我哋歡迎 MoCity 毛城城總編輯黃大軍先生要嚟到台上為我哋致辭，熱烈掌聲歡迎大軍。好，Hello， 大家好。咁今日係業界我哋一個當少少一個聚會咁樣，唔好咁荒謬，我哋 casual 少少。好，威哥、Carl、Shirley 同埋嘉琪，各位嘉賓、各位業界朋友、各位得獎者，大家好。今日咧係我哋第一屆嘅優秀寵物業從業員嘅嘉許禮。咁點解我首先解釋一下點解我哋會今年第一次搞呢個寵物業從業員嘉許禮？其實咧就係要講翻2月嘅時候，我哋喺香港寵物節嘅時候，我哋有另一個嘅頒獎典禮，就係我最喜愛寵物品牌嘅頒獎禮。咁咧，我哋都見到咧香港好多嘅品牌啊，寵物嘅品牌。咁其實佢哋嘅成功咧，都見到係有賴好多寵物業界嘅朋友去努力先得出嚟嘅成果。咁所以我哋就喺度構思，就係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呢班寵物業嘅朋友都可以得到嘉許呢？咁所以我哋今日呢一個活動呢，所以先至應運而生嘅。咁能夠簡單啲啦，今日點解能夠可以順利舉行呢？咁有幾個單位我哋要喺度多謝翻嘅。首先多謝就係協辦單位香港寵物業商會，係啦，多謝佢哋。係啦，亦都多謝優質寵物用品展覽集團，係啦，提供一個場地，同埋展覽集團嘅好多同事都俾到好多支援我哋嘅，係啦。咁當然亦都好多謝今日抽空出席支持我哋寵物業界嘅阿嘉琪啦，多謝晒。咁另外亦都要2位朋友好特別要多謝佢哋嘅。首先就係我哋寵物展嘅Thomas 同埋 Pet Cup 嘅 Sue， 係啦，佢哋2位幫我去揾好多唔同嘅我哋商界、我哋業界嘅朋友咧，去提名佢哋嘅優秀員工嘅，我俾掌聲佢哋。好啦，最後亦都要多謝我 MoCity 嘅一班同事啊，特別要多謝嘅係 Connie， 係啦，佢喺側邊係啦，係啊，因為成件事執行咧都係靠佢嘅。好啊，咁就。今年咧，我哋嘅舉辦咧有少少嘅急啦，咁希望我哋出年咧能夠可以搞得更加盛大啦。今年有4個組別，我係希望大家俾啲意見我，睇下有冇可能我哋出年增加唔同嘅組別，係啊，希望可以更多嘅人得獎。咁咧，同埋呢度我希望即係一次過講啊，唔希望再講多分別咁講，就係今年得咗獎嘅咧，出年再可以得獎喎。係，因為今年優秀，出年都可以一樣優秀嘅，即係唔好千祈唔好話我今年攞咗，我出年唔好攞啊，係啊，或者出年唔提名啊。嗱，各位老闆們記住，出年如果個員工係優秀嘅，可以繼續提名佢哋，繼續攞獎，好唔好啊？好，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呢個活動。大家今日呢幾日係生意興隆，多謝大家。
Thank you，大軍請繼續留步㗎。希望啦，我哋透過今次嘅嘉許禮啦，每一年啊獲獎嘅優秀寵物業界嘅從業員啦，可以人數越嚟越多㗎。而緊接落嚟嘅時間啦，我哋麻煩 Alan 為我哋頒發感謝狀俾協辦單位嘅代表以及我哋嘅嘉賓。首先有請自由黨寵物權益關注組召集人黃嘉琪先生移步嚟到台上接受感謝狀。好，我哋兩位一齊望向正前方位置啊，望一望我哋正前方黑色衫一位我哋嘅大會攝影鏡頭。好，黃生麻煩嚟到我哋台側嘅位置，稍等一陣先，非常好。而緊接落嚟，亦都有請大家一齊以熱烈掌聲歡迎香港寵物業商會會長李國威先生，有請威哥。好多謝威哥嘅支持，我哋亦都望一望正前方位置大會攝影鏡頭。好，威哥麻煩都可以喺旁邊位置稍等一陣㗎。咁當然唔少得，仲有優質寵物用品展覽集團總經理朱雪玲小姐移步嚟到台上接受感謝狀。好，兩位一齊望一望正前方位置，好多張我哋後方。好，兩位繼續留步，我哋邀請翻黃生同埋威哥上前，我哋4位一齊影張合照嘅。好，4位我哋不如踏前一小步啊，非常好。望一望中間位置，我哋嘅大會攝影鏡頭，好多謝晒我哋嘅主辦單位同埋協辦單位嘅協作㗎 ，thank you。呢個時候咧都有請我哋4位可以先移步到台下休息，咁亦都有請啦。大軍可以繼續留步嘅，因為我哋好快咧就會進行頒獎典禮嘅環節啦。講到我哋馬上要頒發嘅獎項啦，頭先講咗啦，有4個唔同嘅組別嘅，呢個組別都好犀利啊！咁總共咧有8間公司提名，有23位啦係獲嘉許嘅得獎者㗎，所以真係人才仔仔啦！馬上我哋就要頒發呢個組別，就係批發組別嘅獎項。咁首先啦，麻煩大軍可以繼續留步為我哋頒發13個獎項，排名不分先後。首先得獎者有 Aimplus International Limited Sales Manager Heidi Leung， 提名人係 Managing Director Stanley Ng， 恭喜晒 Heidi。Heidi 喺過去10年啦，同公司一齊成長，處理公司業務可以話不遺餘力，更加成功將公司代理嘅品牌Iconic 同埋 Onet 以及係貓犬王推廣到各大小嘅寵物店同埋美容店，佢更加係善於溝通、細心聆聽客戶嘅需要，同埋佢都好渴望同埋業界達至一個雙贏效果，所以深得各零售商同埋業界認同嘅，難怪你哋嘅掌聲咁犀利啦！恭喜 Heidi！ 緊接落嚟第2位嘅得獎者。我哋咧一口氣有3位得獎者都係嚟自同一間公司，就係萬事博亞洲有限公司啦。我哋咧首先呢，就係要多謝提名優秀員工嘅，就有高級業務經理麥富婷㗎。而首先獲獎嘅就有業務及銷售主任林振豪。林振豪先生態度有禮啦，對於產品嘅知識抱有高度熱誠啊，更加經常鑽研成分同埋功效。佢嘅專業精神同埋親切態度，更加深得客戶同埋同事嘅一致好評㗎。恭喜晒林振豪！我哋望一望手機鏡頭添喎，俾我哋同事都幫你影張相啦。恭喜晒！呢個時候有請 Alan 繼續留步㗎。下一位得獎者都係嚟自萬事博亞洲有限公司，佢就係營業代表林世傑 Jason。Jason 為人斯文穩重踏實，俾人可靠專業嘅印象，更加為客戶提供中肯實用嘅建議，待人真誠、重承諾、守原則，更加贏得客戶同埋同事嘅信任同埋尊重。恭喜晒 Jason！Congratulations, Jason！ 再補多一張啊！我哋公司同事都好想幫你記錄低呢個咁光榮嘅一刻㗎。繼續有請 Alan 留步，我哋下一位嘅得獎者，萬事博亞洲有限公司營業代表楊子俊 Edward。Edward 聰明友善啊，能夠為客戶同埋同事帶嚟輕鬆愉快嘅氣氛，仲樂於助人，積極主動，對內對外都好啦，都表現出高度嘅合作精神，得到客戶同埋同事嘅信賴。恭喜晒 Edward！
Congratulations！至於下一位嘅得獎者咧，就係嚟自 Zivatapan and Company 藥物及獸醫產品部銷售經理江海倫。我哋多謝晒提名人 Zivatapan and Company 執行董事陳雅芝。江海倫服務公司9年，銷售表現出眾，喺呢幾年啦，去領導獸醫部門啦，更加成功將銷售額翻咗2倍有多啊！佢對於各樣嘅獸醫醫藥嘅藥物啦，以及係營養補充產品同埋儀器都非常之熟悉，仲同各位嘅獸醫醫院以及係診所經理同埋助護貼住一個良好嘅關係，本住愛護動物嘅心去服務各個客戶，深受客戶讚賞，恭喜晒江海倫！而下一位得獎嘅2位都係嚟自同一間公司，就係 WisePet Products Limited。提名人有佢哋嘅 Director Sanky O。而首先獲獎嘅就有廣告及市場策劃經理何雪文，有請同事上台帶領㗎。何雪文呢就係推廣公司嘅品牌同埋產品啦，絕對係不遺餘力啦。佢嘅努力咧亦都深受我哋公司同事嘅認同，更加令到業務增長㗎。Thank you， 恭喜晒！下一個我哋都係邀請同一位同事代理，同樣咧都係嚟自 WisePet Products Limited 嘅品牌設計師聶麗生。聶麗生嘅產品設計非常優秀，深受客戶嘅歡迎，更加有效提升公司形象啊！恭喜晒你！亦都多謝晒同事幫手帶領㗎。Alan 請繼續留步啦。嚟緊接落嚟啦，馬上要公佈有6位優秀嘅員工，佢哋都係嚟自同一間公司，就係威龍優化生活集團有限公司。提名人係威龍嘅董事總經理周滿權先生。睇嚟請人方面佢都好犀利喎嚇。首先獲獎嘅就有威龍嘅財務總監陳碧芳。陳碧芳服務公司20年，由會計員至到而家嘅財務總監，所有支出同埋收入帳目都係井井有條㗎。佢覆查供應商同埋合作伙伴嘅發票巨細無遺，依時付清，從不拖欠，令到公司喺業界保持良好信譽。由於佢嘅理財有道，令到公司業務蒸蒸日上，出糧從不延誤，所以公司嘅同事啦，對公司都抱有100%信心，更加可以專心工作。多謝晒我哋嘅財務總監。下一位獲獎嘅同樣都係嚟自威龍嘅，就有營運經理黃建祥。呢個時候我哋有請同事葉我哋到台上帶領㗎。黃建祥服務公司28年啦，由倉務員做到而家嘅營運經理啦，都係負責管理倉庫啦、收貨、出貨同埋送貨啦，係非常妥當㗎，絕對唔使同事費心㗎。而佢工作時間呢，有時需要凌晨4點去到晚上，又或者去到午夜不等。當有工作嘅時候，佢都會自己安排開工時間，直至完成為止。在職期間，從來都未請過病假嘅。相信今日都應該工作緊啦，所以嚟唔到攞獎啊！俾啲掌聲加佢。至於下一位嚟自威龍嘅得獎者就有銷售部經理羅蘭英。羅蘭英服務公司16年，由營運代表至到而家嘅銷售部經理，一直同客戶保持良好關係。由於佢應變能力強，能夠提供有效建議以及銷售方案，喺公司經濟不景氣嘅情況底下，仍然都可以幫助公司喺業界中站穩陣腳。而佢喺公司嘅人緣非常之好，聽下啲尖叫聲先。同各個部門之間溝通橋梁咧，可以話令到同事無後顧之憂，專心工作，更加可以發揮到團隊最大嘅能量。最後我哋仲有威龍寵物部營業經理何仲文。何仲文服務公司14年，由營業代表做到而家嘅寵物部經理啊，營業經理，同客戶嘅關係非常良好，更加得到眾多客戶極度信任，成績飛檐，亦都對於寵物同埋周邊產品認識豐富㗎，令到業界啦，我哋嘅寵物自主啦，同埋店鋪都獲益良多。佢有出類拔萃嘅銷售技巧，令到公司生意可以話係佔有重要一席位㗎。跟住落嚟，繼續我哋都有威龍嘅同事獲獎，呢一位就係行政經理梁文傑。梁文傑服務公司11年，由文員做到而家嘅行政經理。
佢係公司指揮部嘅執行官啊，更加主要咧同各個部門主管同埋合作伙伴聯繫，保持各方面都要有良好嘅關係。對外嘅工作安排，對內嘅人事上面都係處理得妥妥當當，令到公司穩健向上。恭喜晒！繼續都係威龍，我哋有請副行政經理余家維。余家維服務公司17年，由文員做到而家嘅副行政經理。佢係公司指揮部嘅副執行官，對於公司內部運作極為熟悉，了如指掌，安排快捷清晰，更加同各個部門建立良好關係，令到運作上面嘅錯漏可以減至最低，為公司帶嚟極大嘅幫助。恭喜！呢個時候俾最熱烈嘅掌聲，大軍 Alan 可以先移步到台下休息一陣 ，Thank you。而緊接落嚟，我哋亦都馬上邀請下一位嘅頒獎嘉賓嚟到台上，熱烈掌聲歡迎自由黨寵物權益關注組召集人黃嘉琪先生，有請黃生，請移步嚟到台中位置。與此同時，我哋都係繼續頒發批發組嘅獎項。以下落嚟2位嘅得獎者咧，都係嚟自同一間公司嘅，咁就係由 Joypad Limited CEO 同埋 Director Lee Ka Kin 提名嘅優秀員工。第一位就係 Joypad Senior Sales Executive 黃業傑。黃業傑喺過去1年之內持續達成並且超越銷售目標啊！積極主動發掘客戶嘅需求，更加提供專業、細心、貼心嘅服務，成功建立良好嘅客戶口碑。掌聲嘉許，恭喜晒！呢個時候有請黃生繼續留步㗎。另外一位嘅得主同樣都係嚟自 Joypad 嘅，就有 Senior Sales Executive 梁嘉瑩。恭喜晒梁嘉瑩，佢令到業績持續穩定提升啊！成功開發咗多個高價值嘅新客戶，更加同佢哋建立長期穩固嘅合作關係，更加能夠主動追蹤客戶嘅反饋，迅速解決問題，建立良好嘅信任感同埋口碑。我哋都恭喜晒梁嘉瑩。黃生請繼續留步，而接住落嚟下一位嘅得獎者就係 Tollam H Living Limited Sales Manager 張同斌，提名人 Managing Director 林家豪。張同斌咧係批發部嘅員工，喺面對經濟低潮嘅時候，佢表現出極高嘅適應力同埋堅毅不懈嘅精神。喺公司內部轉型嘅時期，佢主動留喺辦公室，嘗試一啲非自己專業範疇嘅工作，可以話學習能力非常之強，工作態度極之積極，而且佢唔單止樂於支援其他嘅部門啊，更加以正面嘅態度迎接挑戰，絕對係團隊當中不可或缺嘅一員。佢努力同埋專業嘅精神，值得大家再一次熱烈嘅掌聲鼓勵。接住落嚟，有請黃生繼續留步為我哋頒獎。下一位獲獎嘅就係 Top Notch International Development Limited Sales Manager 張金鳳，提名人 Top Notch HR Manager 葉潔瑩。張金鳳一直都係以客戶為中心，態度積極，努力為客戶解決問題，更加獲得客戶嘅信任。呢一種嘅責任感同埋敬業精神，絕對值得贊同㗎。恭喜晒張金鳳，黃生請繼續留步㗎。至於跟住落嚟要公佈嘅6位優秀員工，同樣都係6位，都係嚟自同一間公司，就係威龍優發生活集團有限公司。喺度咧，我哋亦都要俾掌聲，我哋嘅提名人威龍董事總經理周滿權先生，能夠威龍咁成功啊，有咁多優秀員工，已經儲齊一打啦。OK， 首先我哋恭喜威龍倉務部助理經理張志雲。張志雲服務公司14年，由倉務員至到而家嘅倉務部助理經理，管理倉貨倉嘅貨物啦，係存放分類有條不紊，令到任何同事喺貨倉內都可以快速揾到所需嘅產品，慳翻唔少時間。同時亦都會不定時提供建設性嘅意見，令到公司運作安穩暢順。而下一位嚟自威龍嘅得獎同事就有包裝部主任蔡專姐。蔡專姐服務公司25年啦，由包裝員到而家嘅包裝部主任，對於公司包裝部嘅運作非常清晰，唔單止
有責任心，做事專注有條理，記性仲非常之好添啊！所以咧，公司長久以嚟啊，可以話多得佢，絕對係貢獻良多。恭喜晒！繼續有請黃山流步，下一位嚟自威龍嘅得獎者就有包裝部嘅助理主任張智蓮。張智蓮服務公司12年，主要咧就係處理包裝事宜㗎，同時亦都會協助主任分配工作。佢被分配到嘅工作咧，都係處理妥當、良好嘅工作態度咧，並且係可以記錄埋包裝程序同埋用量添，令到產品保持最佳質素，有效維持公司嘅形象同埋銷售量。恭喜晒張智蓮！接住落嚟，下一位獲獎嘅同事就有威龍優質生活集團有限公司營業代表蔡連輝。蔡連輝服務公司6年，係公司嘅營業代表，而家仲會兼任埋倉務部嘅工作。佢為人真誠溫順，從不計較，從無怨言。有額外工作嘅時候需要佢協助，佢仲會自動請纓，對客戶彬彬有禮，服務至上，更加樂意聆聽客戶嘅意見，並且可以即時向公司反映，令到公司咧都可以提供到更加優質嘅產品同埋服務，可以促成互惠互利，對公司同埋業界都有極大嘅幫助。而家接落嚟，下一位嘅得獎者仲有威龍電商平台管理員及設計師江峰。江峰服務公司13年，佢係俄羅斯籍，能夠操流利嘅英語同埋國語啊！除咗處理電商平台嘅事務之外，更加擁有獨特嘅設計觸覺啊！而佢咧亦都會兼任埋產品包裝設計師，出色嘅設計更加對產品銷售有極大嘅幫助。當公司參展嘅時候咧，更加不遺餘力啊，會主動款待客戶，介紹產品，並且咧同唔少嘅供應商同埋客戶都保持住良好關係，對公司帶嚟莫大貢獻。恭喜晒 ，congratulations！ 而下一位都係嚟自威龍嘅得獎者就有生產技術員袁浩輝。袁浩輝服務公司6年，佢聰明伶俐、觸覺敏鋭啊，對所有生產工具運用同埋處理程序都非常之熟悉㗎，心思細密，更加咧係可以提供到寶貴意見，精益求精，令到整個生產過程係更加準確快捷、安穩可靠，令到銷售嘅同事都可以更加安心推廣，絕對係推廣銷售嘅一大動力。而呢個時候咧，我哋再一次啦，係俾最熱烈嘅掌聲，我哋以上啦批發組一眾嘅獲獎者，恭喜晒咁多位優秀嘅業界從業員。繼續有請黃山流步為我哋頒發埋下一個組別嘅獎項啦。呢個組別就係零售組別嘅優秀從業員，排名不分先後。首先有請 Pat Home 屯門辦公室 Sales Manager 黃子聰。提名人 Pat Home Director Kevin Choi。黃子聰喺寵物業咧深耕10年啦，擔任 Sales Manager 期間啊，展現出卓越嘅領導才能同埋銷售技巧，亦都成功帶領團隊屢創佳績，提升公司業績，並且以專業嘅知識、熱誠嘅服務，贏得客戶信賴，亦都咧係貢獻良多，特此嘉許嘅。亦都咧，同事係咪會繼續去為我哋執埋下一個嘅獎項啊？我哋一齊睇睇先。跟住落嚟嘅4位得獎者都係嚟自 Love Pet Station Limited 嘅，係咁，所以同事可以休息一陣啦。OK， 嚟自 Love Pet Station Limited 旺角店，第一位獲獎嘅優秀員工就有店鋪零售營運總監林德華，有請同事代領提名人 Love Pet Station Limited Director 何燕婷。同樣啦，嚟自 Love Pet Station Limited 嘅得獎者仲有3位㗎，麻煩同事繼續留步為我哋代領㗎。唔係因為剛才咧，其實應該係林德華獲獎啦。佢除咗係我哋嘅優秀從業員之外咧，今次佢都有份提名咗有3位獲獎嘅優秀員工㗎，分別第一位就有網店營運策略經理葉海瑩，亦都麻煩同事幫手代領。我哋一齊望一望正前方位置，一齊影張相。跟住落嚟，下一個獎項咧就係有新
界區域嘅資深店長藍雙瑤，麻煩同事帶領。繼續幫手啊！仲有多一個獎項啊，就係資深店鋪零售營運店長張榮林。好，我哋一齊影張合照，望一望正前方嘅位置。恭喜晒 Love Station Limited 黃生，請繼續留步㗎。至於下一位嘅得獎者，我哋就有 Petsline 店鋪經理梁玉珊，提名人區域經理梁海遠。梁玉珊對於寵物嘅熱愛同埋關懷咧，都表現喺日常工作當中㗎。自從加入咗 Petline 團隊啦，唔單止展現卓越啦，同埋專業嘅知識，對客戶嘅熱情，更加對各種寵物嘅需要有深入了解，能夠為客戶提供最佳嘅產品建議，確保每位客戶都可以揾到最適合自己寵物嘅商品。而且佢仲非常之友善同有耐心，可以有效咁樣解答客戶嘅問題啊！喺購物嘅過程當中，更加係無微不至咁樣為客戶啦，令到佢哋感受到賓至如歸，同事之間嘅關係啊，更加可以話合作無間，經常都主動分享知識同埋經驗，提升整個團隊嘅表現㗎。亦都謝謝大家熱烈嘅掌聲，我哋多謝晒黃生為我哋頒發咗咁多個獎項，請先移步到台下休息就座㗎。一口氣啦，我哋已經頒發完呢個批發組同埋零售組別嘅獎項啦。見到每一位嘅得獎者咧，對於工作都係充滿熱忱啦，同時間咧亦都喺工作崗位嗰度咧係發光發亮㗎。所以咧，為我哋嘅寵物業界真係咧帶嚟咗唔少嘅努力同埋付出。而接住落嚟，我哋馬上亦都要邀請到入圍嘅嘉賓嚟到台上為我哋頒獎㗎。熱烈掌聲歡迎頒獎嘉賓，香港寵物業商會會長李國威先生，有請威哥。威哥嚟到，麻煩你為我哋頒發醫護組別一共13個獎項㗎，排名不分先後。首先我哋有 Positive Care Vet Clinic 獸醫關海玲，提名人助理林小姐。關醫生態度正面真誠，更加會以主人同埋動物嘅角度思考，經常分享照顧寵物嘅心得同埋要訣，令到主人可以及早識別動物嘅問題，而且作出治療，避免動物因為延遲治療或者舟車勞頓而受苦。而佢咧嘅醫療收費遠低於一般診所，係因為希望可以幫助主人減低負擔。我哋再一次恭喜晒關醫生。接住落嚟有請威哥繼續留步㗎，馬上要頒發嘅獎項，兩位得獎者都係嚟自同一間公司，就係 East Island Animal Hospital。優秀員工包括第一位有唐嘉怡，佢就係 Associate Veterinary Surgeon， 提名人 Hospital Administrator 黃美瑩。我哋熱烈掌聲歡迎唐嘉怡而嚟到台上接受獎項。恭喜晒唐嘉業，同樣嚟自 East Island Animal Hospital 嘅，我哋仲有 Veterinary Clinic and Pharmacy Assistant 謝曼婷，提名人 Hospital Administration 黃美瑩。恭喜晒！我哋一齊望向正前方嘅位置，望一望我哋大會攝影師鏡頭，亦都望一望我哋手機，同時都想幫你記錄低呢個咁開心嘅時刻。恭喜！緊接落嚟有請威哥繼續留步啦，因為下一位得獎嘅啦，就有 Cadbury Animal Hospital 嘅 VA 蘇淑文，提名人 General Manager Catherine Low。蚊姐啊，每一日咧至少都會做1個鐘頭返工喎，好犀利啊！為咗照顧診所嘅動物咧，更加會經常運用一雙巧手，製作出好多寵物嘅飾物啊！佢雖然咧就沉默寡言啦，但係經過1年半嘅時間，而家已經成為深受客人信賴嘅姑娘，更加咧係為主人解答唔少照顧動物嘅問題㗎。繼續有請威哥留步，我哋下一位嘅獲獎者就有 Fanny Paul's Castle 星月堡香港犬隻訓練學院獸醫護士楊日芳，提名人 Director 張心怡。
楊日峰喺店內外啦，都竭力為寵物界付出㗎。在外佢就踴躍自願參與救援動物嘅任務，喺店內咧都提供動物急救課程，令到更加多護寵人士啦可以學習到急救知識，旁身之用。而近年啦，更加喺立法會致力為動物發聲，全民聯署，仲不時會參與急救當值同埋寵物主題攤位，去積極宣揚同埋教育市民愛護動物嘅精神。恭喜晒你，楊日峰！緊接落嚟有請輝哥繼續留步㗎。下一位嘅得獎者就有長沙灣動物醫療中心助護經理石浩儀，提名人中心總經理黃寶儀。石浩儀對寵物充滿熱誠，喺過去100日之內已經成功救出超過80隻不同嘅寵物，老虎、公公廢枕忘餐，值得嘉許。恭喜晒你啊！繼續有請威哥留步㗎。接住落嚟2位嘅得獎者都係嚟自香港寵物會㗎，提名人就有香港寵物會業務拓展總監鄭錦山。第一位獲獎嘅就係營運行政助理唐嘉怡，有請唐嘉怡預備嚟到台上接受獎項。好，恭喜晒唐嘉怡，我哋一齊望一望鏡頭影張相。恭喜晒！而下一位同樣都係嚟自香港寵物會嘅得獎者就有行政助理周嘉文，有請周嘉文預備嚟到台上接受獎項，證明我哋每一位獲獎嘅優秀業界精英同埋從業員都係深得大家嘅喜愛，實至名歸啊！好，咁接落嚟咧，我哋都要頒發咧，就係5位同樣咧都係獲得醫護組優秀員工獎項嘅，佢哋都係嚟自 Creature Comforts 嘅噃。提名人就有 Hospital Administrator 黃美瑩。咁首先咧獲獎嘅就有 Creature Comforts Veterinary Centre TKO 將軍澳獸醫中心 Senior Veterinary Nurse 羅欣怡。恭喜晒羅欣怡！繼續麻煩威哥為我哋頒發獎項，亦都望一望正前方位置嘅大會攝影鏡頭。下一位我哋有 Creature Comforts House Call Senior Veterinary Nurse 魏秋琳，有請魏秋琳2幫嚟到台上接受獎項。好專業啊！佢着住一身醫護嘅造型，恭喜晒！威哥請繼續留步㗎。而下一位嘅得獎者就係 Creature Comforts Veterinary Centre TKO 將軍澳獸醫中心 Senior Customer Service Representative 李文謝。恭喜晒 Senior Customer Services Representative 李文靜，我哋一齊望向正前方嘅位置。恭喜恭喜！而緊接落嚟，威哥請繼續留步啦。我哋下一位得獎者就有 Creature Comforts House Call Driver 謝劍良，恭喜晒！每一位獲獎嘅都值得大家熱烈嘅掌聲嘉許啊！因為佢哋都係一直付出、一直努力同埋貢獻。繼續有請威哥留步為我哋頒發下一個獎項，得主係 Creature Comforts House Call Driver 陳殿豪。感受到佢哋上台嘅一刻嗰種真實啊！好，我哋不如踏前一小步好嘛？好 ，Thank you。好，望一望正前方位置，望一望我哋大攝影機，亦都望一望我哋台下同事嘅手機。Thank you, congratulations！ 亦都謝大家熱烈嘅掌聲，多謝晒威哥為我哋頒發咗13個獎項。Thank you。
我哋亦都咧頒發完第3個組別啦，就係醫護組別咁多位嘅得獎者啦。所以講到醫護嘅工作咧，都係需要大量嘅專業、耐心、愛心先至可以做得好。亦都好多謝大家一直守護住愛寵同埋毛孩嘅健康。嗱，除咗健康之外咧，其實我哋主人都好關注嘅，就係毛孩同埋愛寵咧，都一定要得意啦、cute 啦，同埋靚一靚先得噶噃。所以我哋最後嘅組別咧，就有美容組別嘅獎項啦。馬上亦都有請啦，非常適合頒發呢個獎項嘅頒獎嘉賓啊！優質寵物用品展展覽集團總經理朱雪玲小姐，有請 Shirley 移步嚟到台上。呢時候咧，我哋亦都麻煩 Shirley 要一口氣為我哋頒發11個獎項㗎。以下嘅得獎名單排名不分先後，首先有 Pet Home 大角咀店 Shop Manager 黃淑琪，亦都有請我哋嘅多謝台名人啊 Pet Home Director Kevin Choi。黃淑瓊喺寵物美容領域啦服務咗7年，以佢精湛嘅美容技術同埋對寵物嘅愛心，對無數嘅寵物咧帶嚟咗美麗同埋健康。唔單止提升咗店鋪嘅服務質量，更加以佢專業精神贏得顧客廣泛嘅讚譽。對於寵物美容業嘅熱忱同埋貢獻，值得嘉許，恭喜晒！緊接落嚟，麻煩 Shirley 為我哋頒發下一個獎項，就係Momo Family Pet Grooming Limited 寵物美容師范詠儀，恭喜晒！而提名人就係東主彭靜儀㗎，我哋再一次熱烈掌聲，恭喜晒 Momo Family Pet Grooming Limited 寵物美容師范詠儀。范詠儀有最好嘅辦事能力啊，能夠有效提升生意，同埋有佢嘅辦法帶領團隊解決店鋪嘅問題。麻煩 Shirley 繼續留步嘅下一個嘅獎項得主就係 Love Pet Station Limited 大埔翠怡店首席寵物美容師李嘉欣，提名人店鋪零售營運總監林德華，有請同事移步嚟到台上代領。我哋一齊把看正前方位置。下一位嘅得獎者同樣都係嚟自 Love Pet Station Limited 大埔翠怡店寵物美容師，佢就係鄧偉軒，麻煩同事繼續留步嘅。我哋亦都再一次咧係多謝提名人店鋪零售營運總監林德華。Congratulations， 繼續有請 Shirley 留步嘅下一個得獎嘅就係Miss Pet the Second 寵物美容師郭子維，提名人僱主羅文浩。佢就話郭子維用心工作，真誠待客啊！我哋都咧有請 Daddy 代為上台領獎嘅，恭喜晒郭爸爸！繼續有請 Shirley 留步。接住落嚟6位嘅嘉許人啊，佢哋都係嚟自 Pop Palace 嘅喎，而提名人呢就係店主吳婉婷啦。首先我哋有請頂級造型師馬若芝。馬若芝低調努力上進，上個月啦就被公司前員工同埋業內怪分子網暴啊，並且透過 WhatsApp 向客戶大規模嘅誣衊中傷。雖然佢情緒受到影響，感到非常困擾，但係我哋俾掌聲佢，佢仍然堅持正常上班，繼續以正面積極嘅態度服務客戶。而今日更加喺我哋頒獎台攞到呢一項嘅殊榮㗎，恭喜晒！麻煩 Shirley 繼續留步㗎，下一位獲獎嘅就係 Pop Palace 高級造型師鄭可喬。鄭可喬由去年11月開始，半年之內喺多次離港進修。考試比賽，憑住個人嘅努力，喺有系統嘅規劃同埋培訓底下，順利通過所有考試。雖然佢性格內斂，本身並唔屬於比賽型嘅選手，但係憑住佢嘅努力，半年之內5度參加寵物美容比賽考試，屢獲殊榮。5場之中4場第1名，1場第2名，並且贏得全場最佳同埋全場總冠軍等等嘅榮譽大獎，恭喜晒鄭可喬！繼續有請 Shirley 留步，我哋下一個獎項就要頒俾一位
日本朋友，佢係 Pop Palace 嘅日籍造型師小谷惠。小谷惠2014年初嚟到香港工作至今，一直都係寵物水療以及美容界努力工作，並且佢都不忘增值自己，及後喺日本考獲日本貓協會 A 級美容師嘅資格，並且喺東京寵物美容學校出任貓科美容客席老師，每個月佢都會來回香港同埋東京服務兩地嘅忠實客戶，並且喺店內擁有追隨咗佢多年嘅粉絲客戶，更加致力為公司嘅造型師提供正宗日式嘅寵物美容培訓㗎。我哋都個齋嗎？恭喜晒 Jenny， 麻煩繼續留步啦，因為 Pop Palace 除咗有日籍嘅造型師之外，仲有韓籍造型師金文珠。金文珠係香港目前唯一一位嚟自韓國嘅寵物造型師。原本佢只係識得講韓文嘅啫，但係為咗可以同香港嘅客戶同埋寵物溝通無阻，嚟香港工作之前，特別喺韓國報讀咗幾個月密集式嘅英語課程啊！嚟到香港亦都積極學習廣東話同埋英語，而家已經可以利用簡單嘅英文同客戶作基本溝通。而且佢係韓國嘅動物醫院度工作啦，所以對於寵物嘅皮膚疾病同埋相對應嘅醫美 SPA 療程知識都係特別專業㗎。감사합니다。繼續我哋有請 Shirley 留步㗎，下一位同樣都係嚟自 Pop Palace 嘅造型師就有林俊生。林俊生係醫科畢業生，因為佢熱愛動物，佢竟然放棄做人醫，並且唔介意重新學習，由低做起，而家係公司最用心嘅初級美容師。佢嘅專業同埋敬業精神，值得大家熱烈掌聲嘉許。Congratulations！ 有請 Shirley 繼續留步㗎。緊接落嚟，我哋仲有 Pop Palace 嘅客戶服務專員鄭康橋。鄭康橋工作態度正面負責任，盡力服務公司同埋客戶，備受客人讚賞。入職嘅時候，佢見到前任員工在職8年營運非常混亂，於是佢特別協助公司喺行政方面制定咗多項行政同埋會計表格，重新整頓公司，真係非常用心啊！恭喜晒！呢個時候我哋要邀請翻鄭康橋，你可以嚟翻台上㗎。與此同時，亦都要有請我哋4個組別啦，咁多位獲獎嘅優秀業界嘅從業員，帶埋你哋嘅獎項一齊嚟到台上。同時間亦都再次邀請 Alan 啦、黃生同埋邀請威哥一齊嚟到台上，我哋影張咁多位得獎者嘅大合照啊！好，咁我哋4位頒獎嘉賓係可以企喺呢邊嘅位置啦。咁我哋其他嚟到台上得獎嘅男士就可以喺前排位置。你哋有冇帶埋自己個獎座啊？可唔可以帶埋個獎座上嚟咧？係啦，男士可以喺前排，冇錯啦。哦，男士後排啊，咁我哋男士後排冇錯啦。好，男士後排啊，男士後排冇錯，係啦。女士，我哋喺左右兩邊企好先，我哋幫大家排靚啲個陣容啊！好，我哋後排嘅男士可以黐埋中間少少，盡量喺頭與頭中間爭取有利位置。好，我哋盡量一排過就可以啦。好，咁我哋不如亦都前排我哋踎低少少啊。如果大家着褲嘅話，可以喺前排。係啦，我哋坐低少少。我帶埋狗仔嚟到添噃。好，我哋呢邊揾幾個企過嚟呢邊好冇啊？麻煩晒。你公司淨係派出你一位員工，但係攞咁多個獎喎，你要做八爪魚先得咯。好，我哋前排係咪可以坐低少少啊？我哋再嚟多一次啊，坐低少少。係，坐低少少，我哋係啦，小心啊，係啦，冇錯。咁我哋係啦，呢度過嚟呢邊就得啦，過嚟呢邊，係啦，過嚟呢邊。OK， 好，我哋一齊望一望中間位置大會攝影師嘅鏡頭啊！展示下你哋最燦爛嘅笑容、光榮嘅時刻，我哋一齊記錄低。
亦都借助我哋台下咁多位嘅熱烈掌聲，再一次係祝賀台上咁多位優秀嘅寵物業從業員，今日可以喺大家嘅見證底下獲獎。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努力，好似我哋剛才 Alan 都有講到，下年係可以乘勝追擊，再次上嚟我哋呢個嘉許禮嘅大舞台度獲獎㗎。嚟到呢個時刻，我哋今日嘅優秀寵物業從業員嘉許禮2025經已圓滿結束，喺度再次衷心感謝寵物業界嘅商戶以及僱主嘅踴躍參與，嚟到再一次恭喜晒所有獲嘉許嘅寵物業從業員，感謝大家嘅優秀同埋努力，亦都好開心可以同大家一齊見證各位優秀從業員嘅重要時刻。多謝大家，希望下年可以繼續喺頒獎台度見到大家獲得嘉許，我哋下年見。